終於嚟到我哋在數碼世界中學習嘅最後嘅一個階段啦。熒光幕上面你見到呢，已經唔再係講緊海龜同埋鯊魚，係講緊咩？另外係咩嚟㗎？我見到有珊瑚啦，我見到有海星啦，我見到有呢隻係鯛魚啦咁嚇。咁其實你見到都係用翻正話嘅嗰個工具，不過應用喺啲新嘅情景、新嘅問題嗰度嚇。如果你能夠完成到正話嘅活動，呢部分係一模一樣嘅嚇。好，咁咧就阿 Kim 就繼續同我哋講啦嚇。佢咧就話咩？就話咧我哋嘅生物學家咧而家就想研究另外一個海洋嘅生態系統。咁咧就佢提供咗生物學家嘅第4份報告。你見到有一個感嘆號，即係我哋未睇嘅嚇。咁咧就佢話咧就我哋根據呢一個報告咧完成一個新嘅模型。咁咧完成咗之後咧，跟住咧就話我哋一定要揾出究竟嗰個預測結果同埋嗰個真正嘅嗰個結果嚇，預測同埋真正結果之間最吻合嘅嗰個模型嚇。咁跟住就提交，咁就完成咗一啲部分啦嚇。好，咁我哋睇下嗰個生物學家嘅報告啊。佢就話咧有海星啦嚇，海星咧嗰個自然嘅出生率就50%，自然嘅死亡率就11%。鯛魚嘅自然出生率就係4%，自然嘅死亡率就都幾高喎，40%咁。咁佢話咧海星咧原來會食珊瑚所以你見到海星同珊瑚之間有一個反面嘅關係，因為海星越多，珊瑚就越少，因為海星會食珊瑚嘅。咁另外咧鯛魚就會食海星，鯛魚就會食海星嘅咁嚇。咁呢個鯛魚食海星呢個咧就叫做鯛魚嘅嗰個進食率嚇。咁你見到同正話嗰個鯊魚海龜嘅嗰個一模一樣嘅嚇，只不過用喺唔同嘅生物物種嗰度嚇。好啦，如果咁嘅時候，我哋咪建立個模型咯。點建立啊？諗，你可以自己上網試一試嚇。咁我哋照做咯喎嚇。先建立海星嗰個模型，海星就係嗰個自然出生率就50%，咁所以我落個自然出生率啦。咁咧就海星嘅指向海星啦，因為海星嘅自然出生率嘛，係一個實線嘅綠色嘅實線，因為出生率越高，海星就越多嚇，咁所以一個實線。咁跟住咧，佢嘅出生率原來就50%，咁啊撳50%啦，搞掂啦。跟住咧自然死亡率，咁我拉個自然死亡率落嚟啦。自然死亡率咧。海星嘅自然死亡率係幾多啊？咁咧就唔係綠色嘅實線啦，應該係撳一撳嗰個循環嘅符號，令佢變成一個紫色嘅虛線。因為自然死亡率越高，海星嘅數量就越少，係嘛？咁海星嘅自然死亡率係幾多啊？11%，咁所以我哋撳11咁呢個完成咗海星嘅嗰個模型啦。跟住就試下鯛魚啦嚇，鯛魚嚇。都係啦，鯛魚嘅出生率，自然出生率幾多啊？自然出生率我哋知道咧，就係指向嗰個鯛魚係幾多啊？生物學家報告4就話4%，咁啊撳4%啦。跟住嗰個鯛魚嘅自然死亡率幾多啊？指向個喺嗰個紅點嗰度拉個箭嘴出嚟，指向於嗰個鯛魚。咁因為鯛魚嘅死亡率同鯛魚嘅嗰個數量應該有一個反比反向嘅關係相反嘅關係。咁所以我哋撳一撳嗰個循環嘅符號令到佢變成一個紫色嘅虛線嚇。好，咁咧就你可以調一調啲位置啦嚇。咁咧嗰個死亡率係幾多啊？死亡率咧係40%，都好高嚇。咁你撳40。星魚會食珊瑚呢度星會食珊瑚呢個嗰個關係，我哋已經話題目已經俾咗我哋啦。跟住咧，我哋咧就睇下嗰個鯛魚食海星嘅情況，呢個就叫鯛魚嘅進食率。咁鯛魚進食率我見到喺呢度啦，係咪？OK，咁我哋拉入去啦。鯛魚嘅嗰個即係進食率咁當然我哋知道咧，鯛魚進食率咧。進食率越高，正話我哋喺做鯊魚嗰個例子裏邊咧我哋見到啦，進食率越高，鯛魚嘅數量就越多。但係鯛魚係會食海星，所以鯛魚嘅進食率越高，海星就越少。咁所以我哋就既有一條綠色嘅實線指向於鯛魚，又有一條紫色嘅虛線指向於星魚，係咪？幾多？
嗰個標語嘅進食率幾多？唔知，我哋而家要試到佢出嚟嚇。咁點試啊？我哋已經建立咗個模型啦，跟住我哋撳一撳嗰個數據嗰個版面，跟住我哋已經建立好模型之後，我哋咪由嗰個0開始運下數據。我哋見到實線同虛線非常不一致，似乎唔係0嘅進食率啦。咁當然我哋知道啦，鯛魚點會係？既然鯛魚會食海星，咁當然唔會0啦。好啦，再上就係0.5%。好啦，0.5%似唔似咧？似啲，不過都唔係，都好不一致嚇。咁如果嗰個鯛魚嘅進食率1%咧，好似喎，係咪？實線同虛線好似啊，即係話鯛魚嘅進食率咧，似乎可能1%啦。但係我想試下1.5%。到1.5% 已經唔似啦，咁所以應該1% 就啱嘅。再上2%，到2% 之後咧，嗰個實線同虛線之間相差好遠，即係我哋實線嘅預測同埋虛線嘅真實嘅數據相差好遠，即係話咩？即係話我哋預測得唔啱。預測唔啱嘅原因係因為鯛魚嘅進食率唔係2%。OK， 咁咧應該就係翻返去正話我哋嗰個1% 嚇，咁所以個答案應該係1% 嚇。咁佢話咧就我哋要令到嗰個預測同埋嗰個真實結果要盡量要相似。咁咧如果係得嘅話咧，咁我哋再提交嗰個答案啦。咁我睇完之後覺得都幾好啊，我提交啦。咁你話我見到點解有個即係任務嘅嗰個答案嘅？咁呢個任務答案記住唔係，因為而家我哋已經係應用緊啦，佢唔會俾一個答案我哋睇噶啦。呢個係咩？係之前我哋做嘅答案嚟嘅嚇。咁你可以因為呢個之前做嘅可以係咩？可以俾一啲靈感我哋去點樣去做我哋呢一部分應用嘅。咁所以你可以打翻開你剛才做嘅嗰個結果嚇。好，咁咧就我做完之後覺得我都滿意自己嗰個結果，咁我就係提交啦。咁佢就溫馨提示，係咪真係提交啊？咁話係啊，真係提交啊咁啊。咁啊撳黃色嘅提交，即係表示我完成呢部分啦。